哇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哇，唔掂啊！咁甜咧，黐到我形容唔到落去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我同 K 太嘅結婚2週年紀念啊！咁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嘅片嘅話，應該冇睇噶啦。咁咧，舊年咧1週年紀念嗰時，我哋都係食呢個印度嘢嘅，咁所以 K 太咧就想堅持呢個傳統，暫時都仲係。咁所以今日都揾咗一間印度嘢嚟食啦。咁啊，中菜我哋都出過幾條片啦，咁啊轉下口味都幾好嘅。呢個應該係一個 all you can eat 嚟嘅。咁我哋就望一望呢度嘅印度嘢係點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睇新聞都知啊，近年嚟咧從印度移民嚟卡加里嘅人係好多嘅。咁所以我哋相信啲印度嘢衰極都有個譜嘅。我哋食另一個大國嘅餸啦。咁豪飛台咧就哇都好多嘢揀喎。其實你想要食嘅嘢都有。屋企好熱啊！耶！有嘢食。大家攞嘅嘢都好唔同啦。係喎，你咁多肉嘅。我好多肉啊！我係最愛嘅澱粉質。我唔理啦。亦都係乜鬼嘢都試下先。我估呢個係魚嚟㗎。我有冇攞啊？我有攞啊，唔知唔係喎 Chili Gobi。野菜花。哦，哇！佢個樣好魚喎。好魚喎。咦？咁佢炸得好靚喎，但係個樣。咩？係咪甜甜辣辣嗰啲定點？係甜甜辣辣，有香草味。夾上嚟就已經覺得係椰菜花。係啦，有啲驚喜嘅呢其實佢真係扮到甜辣炸雞喎。嗯。咁當然佢菜啲，但係起碼個汁係嗰類嘢咯。OK 喎。嗯。佢始終可能我哋一嚟就已經係差唔多1點幾。1點。差唔多1點，所以啲嘢佢應該係因為佢好早開始㗎，我記得佢11點半咁樣之類開始，所以有啲炸嘢佢好似腍咗少少。好，呢個係薯仔，個有香草嘅薯仔。嗯。係啊，淋咗少少。我覺得呢嚿係芝士，試下先。係芝士。好食㗎。哇，好濃。係啊。好流啊！同埋佢全部嘢食都有牌嘅，因為我上網睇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啲人同我都唔知自己食緊乜，因為冇牌。佢呢家就算有牌，其實我都唔知自己食緊乜。咁啊，有一個咖喱，我估係羊啩，我唔知啊，因為係啊，我都唔係好識啲字啊。咁但係試下先啦。我咪有一包我話好似拉槽咁樣睇嘅，有啲似餃子皮應該，我唔肯定佢係薯片定餃子皮。但佢係脆啦，同埋佢係凍㗎，又係有啲嗰啲薄荷啊、甜啊嗰啲醬啦，咁啊撈咗，酸酸甜甜開胃嘢，凍嘅係好食嘅，個羊肉都幾好。咁我暫時覺得呢間嘢係有驚喜咯。嗯，跟住侍應就會問你要邊隻嘅薄餅啦，我哋就貪心2隻都要晒，一隻係蒜蓉，一隻係普通嘅牛油味啦。我食完味先，因為肥肥地啊，咁我就費事落手啊嚇。咁燶嘅，一般菜嘅喎，同埋一懟落個口度咧，第一嘢係勁多牛油味。佢搽一嚿牛油，係啊，嗰個好味。一懟落口嗰個牛油味喺度攻上個鼻咁啊！同埋因為咧，佢應該係真係啱啱整出嚟，好熱啊佢，所以佢係脆同埋。佢呢個係脆嘅，薄啲咯，比我想象中。係。佢脆嘅部分佔得多過韌嘅部分啊！嗯。我咬到你啪啪聲。我覺得係。同埋我覺得呢間鋪鋪咧細細地又幾舒服啊！睇企理乾淨。係啊。冇一陣煮食嘅味道啦。係啊。啲塊餅係就咁食都會覺得佢好食嘅喎。上次舊年你講過啦。哦，係咩？其實我唔係好記得上年嗰個餅係點啊，但我記得我係話好好食、好好食、好好食嘅餅。
嘢。忍唔住啦，試咗重頭戲先。因為呢個雞咧係每次去印度餐廳都一定要食同一定要嗌嘢嚟。個色咧就同我哋喺香港食開嗰啲都係一樣，正常。凍咗添。哦，係咪你整凍咗佢？咁正常嘅味道咯。啊，佢即係嗰隻 expected 嘅味道係咪？但係佢哋應該唔識聽廣東話。嗰個雞咧就少梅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嗱冇肉汁先啦，首先。咬落口有啲咁多散嘅感覺啊！海蓮你跌咗。我唔嘥㗎，冇彈性咯啲肉。可能咧，畢竟用香料醃咗一陣子啦，佢醃到實咗喺肉。冇汁咯，因為乾咗，乾得都幾乾下。好，我試下嗰個豆，見到係一堆紅腰豆嘅物體，呢個係好鹹香嘅香料味。佢好彩唔係嗰隻有苦味嗰隻豆蓉咯，真係好食嘅。佢比我預期中係有驚喜咯，因為老實説，佢始終係一個buffet啊嘛。因為平時俾人嘅感覺咧，我喺街度見到嗰啲鋪頭都係快餐啲。哦，係。咁你唔會覺得佢係一間餐廳？因為佢好多 samosa 嗰啲咩炸餃子外賣店係好多㗎，係。同埋啲燒肉咯，少少燒肉。呢嚿係唔知咩嚟嘅。正話就同埋嗰個 samosa 一齊嘅。咁但係我見咗炸嘢咧，就覺得好吸引啦。咁我都一定買，或者一定攞㗎啦。哦，真係菜嚟㗎！哇，係南瓜蓉呢個好似。裏邊係咁嘅樣嘅，佢話係 veg 嘅 samosa 係咪？哇，好鹹啊呢個！哇，佢外邊係一層鹽嚟喎。係咯。呢層我覺係鹽咯。好鹹啊呢個！好鹹。不過可能我嚟送飯嘅嘛啲人。唔係嘛？佢外邊係搽咗，外邊直情滲咗鹽啊！你睇下。但係我食唔出有啲咩喺度啊？我覺得似係薯咯。我當時諗住係南瓜，佢應該唔係南瓜，我覺得。啲黃色應該係咖喱粉。薯仔嚟嘅，應該係咪有啲洋葱咧？有茴香籽之類嘅。但係因為咧，好似有啲芹菜啦，咬落去嗦聲啦，個面頭炸到咁硬啦，咁你食緊嚿肉咁樣。但係佢滲得太多鹽。太多鹽啦，係啊。咁我決定試佢呢個 butter chicken。紅蘿蔔色嘅雞，好似好鞋喎。係，佢應該係一嚿好實嘅雞胸。哇！煲完湯豬肉咁啊！點解雞可以做到咁嘅效果？燜咗好耐。我試翻個汁先。佢呢一間嘅 butter chicken 咧，番茄味多啲啊，所以佢好甜，即係酸甜味多啲應該叫做。先，哇，好多薯仔，係我中意嗰啲款式。好似同一路以嚟食開嘅個味好唔同。佢好冇香料味，我切一忽俾你啊！我見到香青豆咯。邊嚿有？咩嚿？終於有青豆啦！係咯，冇理由冇噶嘛。係咯，我終於有青豆啦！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最唔好食啊！見到有青豆啊！黐咗喺度。係喎，凍咗喎。係啊。好，我決定點佢嘅。綠色汁。佢呢度咧就綠色汁咧，好鹹同酸，明白？係喎。都唔算好鹹酸啲咯，但係 OK 我中意呢個味。咁我試下個炒飯先。個炒飯咪淨齋食嘅咧？個味道幾濃嘅喎。係咪平時佢哋嗰啲香料啊或者咖喱炒飯咧？加素㗎嘛佢係。係啊，但係唔差嘅。但係你唔需要撈，你撈唔到汁咯。哦，因為好濃啊個味。有辣啦、酸啦、鹹啦，全部都好濃嘅，唔係好過分嘅，好印度咯，我咁話。呢個好明顯係羊嚟㗎啦。呢個小羊架咁細條嘅。咁啊，呢個 butter chicken 就係你正話食嗰個啊。試下先。係咪好番茄啊？咁唔 butter chicken 嘅。我覺得似係食緊番茄湯。係，佢呢度嘅番茄味好勁嘅。
係啦，佢唔係我同你喺香港食過嗰種。我覺得佢呢度嘅香料有佢自己嘅特色咗。係啊。咁當然啦，家家都唔同噶嘛，等於香港人係自己喺屋企蒸蛋一樣啊嘛，家家都會唔同嘅。咁 OK 嘅，我覺得。個紅咖喱係好食嘅。紅咖喱啊，等我試下你嗰個。我想講其實偶爾食下呢啲咁爽嘅飯係幾好。我中意你呢隻咖喱喎。我話紅色呢隻咖喱係好好食。係咩？我攞先。我而家食埋咖喱冷先，好食咯。唔會唔好食嘅嘢。係啦，我唔會唔好食嘅嘢。我覺得佢牛油嗰隻咧鹹味多啲啲。係。呢個就係蒜蓉香咯。我個人就中意牛油味，因為我乜嘢都食原味多嘅。嗰啲咩薯片啊，呢個都係我原味多。好煙韌啊呢塊。因為啱啱整出嚟嗰時個面好脆啦，擺咗一陣過咗氣。所以面頭嗰個脆冇咗啦，咁就成塊嘢得翻銀咯。我中意牛油嗰啲都係，蒜蓉咧就應該啱點醬多啲，我覺得。咁我又攞咗嚿 butter chicken 啦。好鞋啊，煲湯好鞋。係喎，你呢兩個都好似係豆咁味。係啊，兩個都係豆嚟嘅，但係當然我唔識佢係咩豆。試個雜啲嘅先，有菜㗎，偏鹹啊。咁攞嚟送冷嘅。應該會。我就知道佢係好一貫，好印度，係我腦海中好平常嗰隻印度香料味。呢個就好幼嘅豆蓉嘅感覺。哇，呢個好味喎！咩㗎？你講到咁樣，有奶啊！呢個係落咗乳酪啊，我覺得佢。我唔知啊，總之係一啲好細粒嘅豆，應該紅豆嚟啊，似係紅豆啊。咁跟住咧，懟落個口度咧，就有一陣奶味啦。哇！但係之後啲辣先慢慢散出嚟咯。佢都唔算好辣，但係佢辣過頭先第一隻咯。幾好味，唔錯。好有奶味。佢啲豆蓉比較幼啲啊。係啊，冇第啱啱呢一隻係好明顯喺紅腰豆，所以嗰個皮係多啲嘅。第一隻係鞋口，第二隻係滑口咯。第一隻就純鹹，第二隻有少少甜。同埋啲嘢應該真係幾好食。我見到幾個人都攞一盤。我好想影嘅，不過應該唔好啊。但係佢真係一個咁大嘅碟啦，係滿晒飯啦、汁啦，全部都淋滿晒，好誇張。所以我講我諗啊，係咪呢度嘅人食自助餐咧，佢哋係會中意攞晒一盤，即係總之攞晒翻嚟行少兩轉咯。可能係啊。咁同埋因為我哋唔識佢哋呢啲係咩，所以我哋每人都攞少少嚟試咗先。我哋仲未食湯圓，好冇味嘅。嗰個係一個咧，我想話嗰個湯圓一間真係，我覺得係值得要試嘅，因為啲人咧成日係攞嚟挑機用嘅。因為我成日之前睇 IG 又碌咧，咁其實就會特登啲人咧係買佢一個咁樣嘅印度湯圓係一個罐頭啦。跟住係用嚟挑機嘅，咁糖水啊嘛，係啊，或者係甜到發癲嘅啲人形容係。咁所以我先見到佢，我覺得係幾驚喜。哇！咁多煙嘅呢個真出㗎，出晒煙喎。咁係咪真係 refill 咗啲嘢？有冇啊？嗰啲雞 refill 咗咯。哦。但佢唔係全盤嘅喎，佢呢度出嘅嘢可能係得一紮出嚟倒落去咁樣。因為我頭先同 K 生食下，我都係話第二轉我哋走出去咧，已經見到係好多嘢清咗盤，即係可能整翻少少啦。都唔知係我哋食嘢少定其他人食嘢多。但係你攞3次喎。但係我3次加埋應該係1盤啊。啊，都應該係，佢哋個量係好勁。個椰菜花食下真係幾好味。印度生炒骨。係。個羊嘅咖喱，嗰個紅咖喱又好香。係啊，嗰個好食啊。跟住落嚟就有我哋今日嘅重頭戲甜品。
為咗將我哋嘅形容巨細無遺咁呈現俾觀眾，接住落嚟嗰10分鐘，我哋盡量一刀不剪。個樣有啲似炸饅頭咯，整到。係咯，我覺得啲糖好似注入晒裏邊咁樣已經，個感覺係，如果係糯米嘅話，應該已經索晒入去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同上網睇到嘅一樣啦。哦，佢呢個糖漿咧，佢會有啲油飄喺面嘅，係令到你覺得有少少不安。好，入起個三層。使唔使啊？個糖漿係帶有炸饅頭味嘅糖漿，哇！即係如果炸饅頭嗰啲油落咗去個糖度，有嗰個糖係有啲麵粉味啊、炸油味啊嘅糖，我唔冇乜香味，試下唔。想試。睇下我形容得好唔好嘛？食埋粒嘢佢，我攞啊食啊！決定我呢個咯，攞起一部機。啲啊，係咪我就咁咬啊？等陣先啊！係啊，OK，你可唔可以唔係啊，我要淋啲糖漿上去先等陣得。先啊？我再近啲嚟影睇多次你粒邊嘢，呢粒睇我好，咦，好，咦，哇，咁易散開嘅，哇！應該我如無意外，佢係一個索滿糖嘅一個炸粉。呢度可能睇得好啲。咁啊，嚟。啊！我預計係啱啊！細粒嘅炸饅頭啊，由內至外，再由外至翻內都係糖水嚟，唔韌嘅。我個麵粉已經索到冧晒，所以係唔韌，係散嘅。係咪用嚟挑機啊？真係可以。都嗱，對於我而言啦，我會覺得新疆嗰啲乾果難食啲，我估，因為我唔中意食生果啊嘛。但係你飲水喎。呢個糖度我唔知有幾多嘅已經。哦，好啦，我攞少少嚟試下。基本上咧，應該係可能你食一隻手指公已經足夠你一日攝取嘅糖分啦。我估。咁咦，係再嚟啊，整個近嘅添啊喂！見到嘛？跌落去。哇！油定湯油定糖水嚟㗎？糖嚟啊，唔係油嚟啊。哇！佢有陣油味，但係佢唔係好肥嗰種嘅。但係佢係真係混雜咗油同糖嘅一個浸淋咗一個麵粉團咯。OK。係咯，咁唔係湯圓嚟，我開頭以為係糯米啊，咁事實證明咗我係錯啦。哦。你試下啦。試啊！哇！一個鹹香嘅糖漿。喂啊！咁我明點解啲人會話係攞嚟挑機啦。佢唔係好難食喎，不過佢唔係好食啫嘛。攞嚟挑機嘅意思係因為網上見到嗰啲通常都係買個罐頭翻嚟啊。嗰啲應該仲癲啦。好癲！呢個起碼係新鮮整出嚟，定係可能其實佢都係罐頭。哇！點會咁樣嘅？哇！好恐怖啊！哇！唔掂啊！哇！咁甜咧，黐到！哇！好恐怖啊！我形容唔到落去啦！哇！真係除咗10個話咯！哇！佢係炸饅頭。咁嘅炸饅頭，但係好恐怖嘅炸饅頭。你呢個索咗糖嘅炸饅頭咯，索唔冧咗糖嘅炸饅頭咯。嗰個糖漿雖然你哋見到好似好稀飲，但係其實佢甜度好高下。我想講咧，飲個糖漿都唔夠索咗入去嗰個咁甜。索到傻咗啊！嗰個真係。我哋試翻隔離呢個啦，我唔要嗰個根。OK。呢一個係咩嚟㗎話？咩咪布甸咯？但我已經唔記得佢係咩嘢啦。係冇咁大燈。
That's the only reason we survived. We lived. That's why it's come every day. So we can have two pictures. 同我哋上年講嘅一樣， I just take very nice pictures. 印度餐都係食翻咖喱，哦，係喎，係喎，唔適合食甜品。係喎，係喎，我哋舊年講過同樣嘢，就係印度嘢我哋食唔到甜品嘅，我哋都係食翻正餐印度嘢。唔知佢咩嚟啊？好咩嚟㗎？恐怖啊！好恐怖添！佢有陣薑味啊！第一下入去，凍嘅。我總之再攞少啲啦。我已經覺得自己攞得好少㗎啦。得未啊？ OK。請有薑米，有米，但係唔係喎，佢有啲似香港嗰啲薑汁撞奶嘅有渣版本。哇！你形容到咁好食嘅，但係佢真係有渣嘛？好彩我食先啫，如果唔係俾你呃鬼咗。我食唔到其他味啦，甜咯。佢係有少少玫瑰花瓣嘅，你見到。但係我食唔到玫瑰花味啊，係，即係佢有樣同個味係兩回事啊。但係薑咯，係啊，你會覺得係薑多咯。主打驅風啊？啊唔係喎，唔知老唔老喎。老唔老？呢級人之老。咁啊，但係真係唔係好掂。唔係佢冇香味啊。佢你嗒耐啲啊，你嗒耐啲，你會覺得係有陣奶香㗎啦。你聞聞啊。薑汁其實我中意嘅，薑汁涼粉我咪中意咯。但係佢又唔係嗰隻薑。係啦，唔係咯，佢真係有個固體嘅薑蓉喺度啊。哦，你覺得佢係？佢係有薑，一落到口一唰一聲已經係薑啦。我可能頭先我已經盡量避走咗啲渣。唔係啊，佢個渣裏邊有薑有米咯，有薑又有米啊。你會揀邊個啊？好難搞啊！呢個冇咁甜，呢個係甜啲啊。咁啊，depends on 你中意食冇咁甜，但係個量大啲，定嗰下好甜到量細啲啊？因為其實隔咗咁耐咧，個口腔係充滿咗個奶味嘅。係啊，要揾啲嘢沖下口嗰種咯。嗰個炸饅頭真係好恐怖，唔係我哋中意嘅嘢，只會話。我哋個口頂唔順嗰個甜味嘅，唔係但係佢食落個香味係鹹香味咯，所以你覺得嗰件事嘅配搭係好分裂。係啊，唔識講，好崩潰。總結，同我哋上年食印度嘢係一樣。唔好食甜品，其他乜都可以試啊！我覺得。咁耐唔耐食一次印度嘢係好嘅，因為個味覺會有衝擊啦，就等於苦悶嘅婚姻之中帶一點精彩啦。呢個2週年隔年呢個係。咁另外就係個咖喱啦，即係儘管就係我哋成日揀嗰啲咩 butter chicken 啊，跟住之後咩木沙拿，我已經唔記得。木沙拿 yes， 咁佢但係佢哋每一家人煮嘅味道咧都會好唔同咯，咁所以其實咁樣試下我都覺得係幾得意嘅。出面大部分嘢都係橙色，但係每樣橙色都係唔同味，放心 ，OK 嘅，係喎，OK 嘅。OK 嘅，咁所以就冇問題嘅。我建議大家得閒可以嚟試下嘅。佢晏晝幾多錢我唔知啊，埋單先俾大家睇。夜晚都有 buffet 㗎嘛，好似係，好似係貴入口10蚊嘅，我記得。哦，係咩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你食唔到咁多嘅，佢呢度有一啲散嗌嘢嘅，其實咁豐儉由人咯。我又覺得，如果你話可能一年先食1-2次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哋試下個 all you can eat 嘅，因為你可以試多啲唔同嘅味啊嘛。
咁你要試咗，你先知道自己最中意乜，跟住你先可以散嗌得成功噶嘛。即係唔好散嗌咗呢一兜嘢，咁就得啦。呢一兜係真係對唔住食唔晒嘅。如果你食得晒嘅話，留言話俾我知，我請你食10個，OK 嘅。我真係搞唔掂大佬。अब जरा जाम छलका दिल लगा है तो कैसा है गम